又係一年一度嘅拜山啊！不過今日點解心情咁好咧？因為今日拜山冇落雨啊，冇落雨啊！先爬咗5分鐘咋？一路上，一路就要攞鐮刀開路。個錯頭，哇！坑到我頭。下呢度啦，呢嚿嘢尖尖嘅嘢，爭啲插埋隻眼度，都不筍啦。但係呢個就係老啦，一般就唔會要呢個噶啦。有冇人知道呢個咩嚟噶？咦呀，走啦走啦！都兩隻咯，唔敢啊，唔敢攞，唔敢摘哦。濕晒。如果你以為唔落雨就唔使出身呢，咁你太天真啦。廣東人爬山3件套啊！做嘢啦，做嘢啦，唔拍啦，一陣俾人鬧啦。終於搞完一個啦，係時候落山啦。你睇下落山啲路，你以為冇路係咪？我就係從呢度咁樣有條路咁樣行落去，冇死爬爬爬落山嘅路啦。希望唔會拍到我撲街嘅畫面啦。上山容易落山難啊！唔怕啦唔怕啦，差啲碌落山，唔怕啦！終於落到嚟啦！知唔知我哋廣東人揾啲舊衫出嚟拜山嘅最大風險係乜嘢啊？我要快穿窿啊！咁咪俾人睇晒？係啦，大家又估啱唔對啦！喺我經過咗1個半鐘嘅爬山涉水之後咧，終於拜完第一個啦！唔講啦，仲有4個要拜啊！舊年呢個山泥傾瀉，其實好多呢啲地方都全部冧晒，因為舊年唔係落咗好多個月嘅雨咩，一直落一直落一直落。咁我哋喺廣州啊呢啲大城市可能淨係 feel 到話，哎呀佢落咗雨啊，佢點樣點樣，但係喺呢啲咁嘅山區又好啊，農村又好，其實佢真係有山泥傾瀉啊，有塌方啊，有水浸啊，全部塌方冧晒。以前就山路，而家就變石路啦。哇！新地定解鎖啊！哇！從下面爬上嚟喎。老實講句啦，作為一個博主嚟講咧，今年冇落雨咧，條片就一定係冇咁好笑噶啦。但係對一個真正嘅廣東人嚟講，唔落雨真係拜山容易好多噶。大公保佑啊！真係今次，哎呀〜